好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樓市卡斯。咁今個月咧，其實就買賣就做咗廿宗成交啦。咁廣東涌，咁如果租務咧就大約85宗成交啦。咁其實買賣同埋租嘅分別都講下啦。咁就今個月就係好靜啦，靜到係好似特朗普一出咗消息之後，哇！成個二手好似完全係冇晒反應咁樣啦，係啦咁樣。咁臨尾啲開始慢慢之後個股市升翻上去咧，啲信心都翻嚟嘅。咁月尾啲成交都快翻嘅，係啦咁樣。咁如果東堤灣畔嗰邊就租咧就係32蚊尺啦，咁啊成咗12宗啦。海堤咧就32.5蚊一尺啦，咁啊成咗8宗啦。雙林天岸1宗。咁基本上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就係影灣園就尺租就31蚊一尺啦，咁就做咗29宗啦，東環21宗啦。咁其實影灣園東環都係嗰啲水準咯，都係啊。星匯就4宗啦，藍天海岸咧就8宗啦，影岸紅咧就2宗啊，影岸紅就2宗，係啦咁樣。咁講翻買賣啦，其實上個月咧。就53宗，咁今個月我而家拍片嘅時間咧係4月29號啦，咁見到係只有22宗啫，咁22宗呢個數字，咁好明顯係好靜嘅一個數字啦，係啦，咁如果呢個數字應該係要預個市係跌先有成交，要跌落去先會有成交嘅，啊，如果預呢個數字，咁我照開圖講啦。咁影灣園咧就4月份就成咗5宗，咁啊尺價9582蚊一尺啦。咁其實佢啲兩房單位成到落540萬嚇，咁先成到係啦。咁我有個朋友業主就12座嘅依單位啦，佢成得幾好喎，成咗560萬喎，竟然可以係啦。不過就上個月啦咁樣，咁啊東環成咗3宗啦，咁尺價11,508蚊一尺啦。咁依個星匯咧就成咗3宗嚇10,854蚊尺價啦。咁星匯而家都係普遍業主都放800萬啦。咁有個加埋儲物室嘅業主2座咧，就同我講話840又減到808。其實我之前都考試28都幫佢放低啲，盡量。咁啊東堤灣畔咗1宗啦，咁東堤灣畔非常光啦。哇！如果你話成個間3座8樓 C， 咁如果8,842蚊一尺買東堤灣畔站頂啊幾好喎，有工人房呢隻真係唔錯，我覺得啊710萬啫，係啦。海堤灣畔係啦，咁就成咗啲G 單位啦、B 單位啦，咁樣都係走咗3間都係3房，1間就2房。係啦，咁有2房單位成到成570啦嚇，比上個月其實都係差唔多。咁啊，今個月走翻啲3房喎，咁我覺得可能2房換3房啦，好大機會佢哋2房換3房係啦。咁啊，藍天海岸咧就成咗3宗啦，藍天海岸間影岸紅啊，咁走咗啲特色單位，呢個真係呢件貨真係留意咗佢好耐。一座7樓 C 嚇，成咗1,668萬呢個特色單位啦，可以講下。咁咧就影岸紅都成咗。影岸紅就一口價就B 座賣1樓 I 就713.8千，又唔係成得特別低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你話間2座26 C 藍天960幾萬，上個月好似成咗間一 boy 10888係900萬樓下嘅，係啦。咁好似上翻啲喎，倒翻轉係啦。咁啊水藍天岸啦，咁就成咗1宗咧，就12,288蚊一尺啦。咁就睇先5.9係啦，咁就698萬啦。咁其實水藍天岸嗰邊好似有2-3間都係冇契樓，業主唔見咗契，不過好似冇翻契，咁就嗰啲都放700萬佢傾過好似都係600、700嘅價錢，係圍繞住。咁啊裕東苑啦，我最中意嘅居屋樓王啦，咁裕東苑咧就成咗D 座嘅25樓07室，咁就300萬。咁啊 D 座1樓10室啦，咁我覺得咧裕東苑真係冇乜點跌到嘅。D 座1樓10室都放咗俾我哋先嘅，好似我倒翻轉同佢講話，不如你放埋俾中原美聯李家閣啦咁樣。咁咧嗰間咧個業主都叫 Cherry 啊，同我都熟㗎，係啊啲 Auntie。
咁佢都賣埋啦，而家咁佢都賣埋啦，咁幾好啊，咁啊都賣咗啦。咁但係因為政府出咗招打擊啲公屋嘅富戶，咁之前我都拍咗套片啦，咁所以其實啲居屋市場都係好硬咯。裕泰苑就上個月啲平貨清晒啦，好似成咗啲百幾萬嗰啲，今個月冇成交咯。4月份咁樣，咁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即係劉斯卡斯，咁就講下個市況係點啦。咁我都係喺個分行嗰度睇住跟住嚟讀嘅啫，係啦咁樣。咁就如果有興趣繼續訂閱我啦，支持我啦。如果想知道關於東涌嘅嘢啊，咁你哋都可以聯絡我啦，可以揾我啦。如果你哋有啲乜嘅樓盤啊、筍盤啊，你自己想放啊，咁樣你記得都俾埋個盤我做啦，咁我就會幫手去推介啦、推廣啦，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先，再傾啦，拜拜。